咁我哋啱啱都講咗啦，即係呢啲位就如果識用嘅話咧，就慳翻你哋寫嘢嘅時間，同埋即係唔會混亂啊。如果你每個都寫5個，咁當你寫咗如果你有10款嘅，你寫10個。咁當你如果個 program 有 bugs 嘅話咧，即係我哋所謂嘅蟲啦。咁我要捉嘅時候，我咪要10個都要 check 晒先可以捉到。咁如果係你一個，其實你一個入邊就可以去捉到晒所有，即係去容易去揾啲啦。咁呢個大家有冇再即係會唔會明白呢樣嘢呢？知唔知如何點樣用呢？其實都需要啲時間去試下玩下。即係如果你話攞呢個咁細嘅遊戲嚟講，佢都有個 food class 就咁可以用嘅。咁譬如當我有圖書館啦，圖書館佢就其實有個 object 就係書啦。咁圖書館除咗書之外，仲有啲咩呢？可能有 CD 啦，又有雜誌啦。咁你就可以將呢啲一個一個分類出，譬如書就係一個 object，然後 CD 就係一個 object，然後雜誌又係一個 object。咁佢哋譬如書就有啲咩呢？佢可能有名啊，佢有出版日期啊。咁呢啲就可以歸類晒喺書入邊。咁你如果咁樣拆翻去諗，就會容易去即係去理解。咁當你運用落個遊戲嘅時候呢，其實你就要當你要設計一個遊戲嘅時候，你一定會有啲特性係大部分一齊用嘅。咁你就將佢歸類，歸完類之後呢，你每個咁樣寫，其實就會容易啲啦。係啦，仲有冇咩情況大家想知呢？咁其實咧，大部分我今日都差唔多講晒啦。咁可能仲有啲時間咧，我哋講少少啲即係寫程式，即係遊戲程式需要做到嘅嘢啦。咁其實我哋如果譬如你幾個同學仔一齊要寫一個遊戲嘅話，其實好多時候你除咗寫完之後，其實你要試噶嘛。即係試嗰 part 咧，其實就唔係寫嗰個人去試喎。因為我寫我梗係知道邊度可能會有出問題，我就唔去試過嗰邊㗎啦。咁通常咧就會揾啲唔係寫嗰個人去玩，即係譬如你揾你隔離同學，你幫我試下呢個遊戲得唔得啦？咁去試，可能試出嚟話原來你個遊戲好多bugs 㗎喎，咁就要 debug 啦。debug 呢樣嘢咧，其實即係所有程式、所有嘅 program 咧都有嘅。咁點樣去減少？同埋點樣去做得好少少呢？我哋即係 Flash 入邊咧，佢其實都有個 debug 嘅嘢啦。咁可能講少少啦，就係如果你覺得呢一行，譬如嗰個成日都會炒嘅，咁可能係呢度某句會炒，咁你就可能喺呢度加個呢個紅點啦，即係呢個 function 入邊加咗個紅點。咁你加咗之後呢，每次去行到呢度嘅時候呢，佢就停一停，俾你慢慢一句一句去，先會睇翻究竟係咪呢度出錯咁樣嘅。咁呢個做法呢，就可以俾你清楚知道我個 program 行得成點樣。譬如好多時候我哋會發生出現啲少少問題，就係呢，呢個 score 可能點解都唔會 update 呢個時間 sorry。即係譬如我 set 咗明明佢每次應該要減㗎，點解佢冇減？其實好多時候小問題就係你嗌錯個名咯。即係譬如我 text 我真係打咗 te 調轉嚟打啦，好唔好？咁樣 txet 成日都會發生嘅，個個人都會打錯字。咁我嚟玩嘅時候呢，次次就點解都係update 唔到呢個時嘅呢個情況。咁譬如你見點解都 update 唔到喎，仲係0喎咁樣。咁呢啲呢，就我哋就會可能喺呢度睇一睇原來打錯字啊，或者係會唔會喺呢度打錯字呢？即係當佢 update 嘅時候呢，個時間係咪打錯咁樣？咁呢啲我哋就可以逐個去試。咁同埋另外比較容易去捉蟲，我哋所謂除蟲啦，就係呢加啲 trace 啊。trace 嘅嘢就係我哋想佢出現喺嗰個畫面，即係啲字句，好似譬如我哋一開始遊戲，其實成個遊戲一直都有好多 trace 嘅，就譬如我哋要打啲字，譬如佢有冇行到呢句啊，咁我哋就求其打啲字，譬如我行咗呢個第一句，
咁每次我行呢個嘅時候咧，佢就會出現呢一行字㗎啦。啊，喺呢度啦，即係證明原來呢個 function 係有限度嘅。呢啲咁嘅情況就可以大家可以加多啲呢啲咁嘅，方便我哋去揾到嗰個問題啦。咁其實咧，遊戲好玩之處其實都係講緊啲變數啦，即係啱啱都講咗啦 ，random 啦呢啲嘢。咁如果想就要即係你設計遊戲嘅時候咧，就要諗多啲唔同嘅點樣令個遊戲好玩啲。咁呢啲變數咧就係可以令到人哋覺得真係幾好玩。其實一個遊戲令到人哋玩多過1、2次以上，其實都算成功㗎啦。咁所以大家就可以去諗多啲一開頭點樣去設計嗰個理念咧，其實就要清晰咯。其實寫程式咧就唔難嘅，即係可能對你哋而家可能啱啱學嘅時候，其實有少少可能唔係好知道點樣行啦。但係其實如果你清晰你嘅 logic 嘅話，其實呢啲嘢你逐個逐個排翻出嚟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同埋你網上係好多 reference 啦，咁就可以去download 落嚟睇嘅，係啦。咁大家仲有冇啲咩問題啊？想知道更多少少嘅，或者唔係好明白嘅？OK， 係。我想問 download 用啲咩字眼去 search 咧？係啦，其實呢個都幾重要，因為你 download 一定會有一紮垃圾出嚟嘅。咁通常我哋咧就譬如當我啱啱講緊啦，呢個 Katrina 呢樣嘢，呢個 class 其實我唔知點用，又唔知點樣，但係人哋就話好用，咁我點樣知咧？咁通常你就揾 keyword 啦，即係 keyword 就 Katrina 呢個係嗰個 library 個名啦。咁然後你就話可能我就揀我唔知呢個上唔上到網嘅，應該上到係嘛？咁都上到嘅。咁當我去個 Google 度啦，咁我就打Karina， 咁我譬如打其實佢已經會出咗一紮出嚟啦。譬如佢話 documentation 啦，其實呢個最重要就係點樣去用佢啦。咁呢啲就咁 search 係你會揾到點樣用啦，同埋另外一個字好用嘅咧就係 sample script， 因為呢啲咧就係人哋寫出嚟俾你哋去學去用嘅。咁呢啲咧就反而係比較方便大家唔想知佢做乜嘢，但係又想用佢嘅。咁你就 sample， 咁你就會逐個逐個去睇，其實頭5個大部分都有一個係啱用㗎啦，係啦。咁有冇明白少少咧？呢一方面。有冇啲成個 program， 即係有啲 script 俾我哋參考？其實有㗎。咁又係打咩字？其實你可以打，譬如我哋而家做緊係 Flash 啦，咁你就打 AS3 啦，因為我哋唔想用翻啲舊嘅，譬如 AS2 都得嘅。但係譬如我哋要知我哋寫個 language 係咩咧 ，AS3， 然後 sample script code， 咁你要睇翻你要需要啲咩類型嘅 program 啦。譬如你話 sample 遊戲係咪打譬如係咯遊戲咁 game， 咁可能都好空泛嘅。咁你要逐個逐個縮細佢。咩遊戲咧？譬如係話食鬼，咁我就打個 Pac-Man 落去。OK。係咪有咧？好多人就會喺度問啦。Where can I download？ 咁即係去邊度揾咧？咁呢啲可能撳出嚟，咁我就會有一紮出嚟，你就可以去 download。Pac-Man Flash SWF FLA， 哇！呢個就係免費 download 嘅。咁你呢啲 download 落嚟，你就可以去稍微睇一睇佢做緊啲乜嘢，咁就比較好容易啲。所以你要將你 break down 每樣嘢，因為 searching 真係好浪費時間同埋睇咯。咁所以你要拆得再細啲，係啦。仲有冇啲問題啊 ？OK， 咁好，唔該晒黃小姐啊嘛。頭先啦，黃小姐咧應該都已經即係為大家解決咗啦好多關於呢一個嘅應用方面啊，一啲製作上嗰個問題啊。可唔可以再俾多一次熱烈啲嘅掌聲，黃小姐？多謝晒你 ，thank you。
好啦，咁啊，其實咧今日我哋工作坊咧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咁啊，不過咧喺呢一度再一次提一提大家啦。如果大家咧都有呢一個嘅興趣啦，去到參加我哋今次呢一個基本法數碼遊戲創作比賽嘅話咧，其實咧都可以咧上到去呢一個網址嗰度瀏覽多啲嘅詳情。咁就係 www.basiclawcontest11.hk 嘅。咁查詢電話咧就係3698756036987560啊。今次嘅比賽咧就會分3組啦。咁啊，呢一個學生組咧，初級組咧就係呢一個中3或者以下啦。至於學生組嘅高級組咧，就係中4至到大專咁同埋公開組啊。嗱，記住啦，今次咧嗰個截止日期咧就係5月31號㗎。咁啊，大家咧希望大家做完你哋嘅作品咧喺呢個日子之前咧就遞交啦。咁今日咧亦都多謝晒大家，希望大家咧有一個愉快嘅週末，多謝晒。